家好，呢度係鰂魚涌嘅 CRW。咁啊，呢一支呢係一支馬記嘅 MWS M4A1GBB RS 啦。咁呢支氣動槍呢，就個評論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好穩定嘅。咁啊，外觀呢，我哋今次呢就安咗呢套 MK12 MOD1 嘅 VFC 套件呢，就上去呢一支 M4 嗰度，再加埋一條長內管，就590mm 長嘅。即係去到滅聲器，咁呢套組件有埋滅聲器嘅。咁換完出嚟之後嘅呢，就咩樣呢？就等我一陣，就係呢個靚仔樣啦。Lone Survivor 係荷里活片裏邊呢，絕地孤軍或者睇下唔知台灣譯做咩名㗎啦。咁就係一支興咗好耐嘅一支美軍嘅軍隊配槍，咁呢個就伸縮尾柄啦，因為 Lone Survivor 裏邊咧都有一個硬柄或者伸縮 M4 尾柄版嘅。咁裝咗呢滅聲器咧就冇得拆嘅，因為拆咗咧睇到嗰條銀色內管突咗出嚟嘅。咁啊，其實好抵玩嘅，呢支槍冚完出嚟都7000零蚊到啦，連埋 scope 連埋掹㗎啦。咁呢個掹咧都係GMP 嘅30mm掹，咁啱翻年份嘅，咁我哋就都入咗幾多，我哋都推崇呢個掹嘅，因為好多時啲人玩 SR25同埋 MK12都用錯咗掹嘅，用啲太潮嘅掹，咁係唔係我覺得好硬硬嘅。咁啊，同場加映啦，就講埋之前喺美國咧揾咗 Leitz 嘅一個配件。咁呢個咩配件呢？其實只係一個腳架嘅 adapter， 咁全身未開包裝嘅，有埋啲編號。咁佢就鑲喺呢度先，再鑲個彈弓腳架上面。咁另外啦，啱士，但係呢個掹呢都係唔係我最想要嘅，因為得 medium 嘅高度，仲有個 high 啲呢，即係呢個窿呢會闊啲，咁變相掹高啲呢，就比較正宗啲軍隊用。咁但係貴嘅呢啲美國嘢一定係千幾蚊起㗎啦。咁GMP 呢非常之抵嘅，100零蚊就有㗎啦。好，咁呢而家呢就試一試槍。好，咁由於呢支槍係個客嘅，所以我費事整花佢冇雙腳架啦，就揾翻馬記個盒呢，就做臨時腳架啦。好，咁啊就打前邊黑色嗰個高啲個黑色卡嘅。好，拉一拉個尾柄先。OK， 睇下 grouping 啦，我瞄高少少，因為我個距離真係遠啲嘅。好，停先，將紙冧咗。好，咁而家用咗0.2G 嘅 BB， 咁啊試多幾槍先，我再試第二個 target 用啲重啲嘅珠睇個 grouping 嘅。好，咁啊繼續打埋呢隻膠啦。睇。好，咁就睇到集中喺度啦。可能我個鏡都 turn 翻右邊少少。好，咁而家呢，再試下 Tenniel Cobra .30重啲嘅珠，睇下。好，咁而家用 Tenniel Cobra .3 珠啦。好，試多次。咁你瞄，再瞄高少，盡量去翻個心度。唔夠氣，好嘅，唔記得嘥氣。好，咁啊，今次我扭錯咗方向。grouping 又偏翻近翻高度，咁啊又偏咗左邊。好，再試埋起飛啦。好，咁啊，我而家再打多次同一個位，應該今次 zero 好咗㗎啦。
可以過去睇一睇啦。係啦，今次咧就去翻中間啦，司徒園，咁就睇到啲彈道喺度啦。好，咁啊最尾啦，都係試埋呼一套啦，梗係橫掂都 GBP。好，我瞄右邊嗰行英文字啦，右上角嗰行英文字。好，純粹係打呼一套嘅啫。呢支槍咧都預咗佢打單發嘅。咁啊，之前測過個 power 嘅，就1.6焦，咁就加咗長管，換咗精密嘅殼殼膠，唔係換咗殼殼膠，唔係精密殼殼膠，換咗精密管。好，咁有興趣咧可以嚟 CLW 睇下啦。